啊，食早餐啦！媽咪煲咗鹹魚綠豆湯啊，唔食啦媽咪。琴晚捱夜做嘢，依家頭好痛，淨係想瞓多陣。陰公咯，你老細咁黑心噶！我依家打電話俾你老細，阿媽唔好啊，千祈唔好打啊！收聲！喂，係咪發仔老細啊？我係佢阿媽啊！你哋公司點解要逼啲員工捱夜做嘢？我個仔依家身體好唔舒服啊，今日唔返工啦。你知唔知啊？發仔佢老母居然打電話俾老細請假喎，仲鬧咗老細一餐。邊個唔知啊？啲媽寶男上咩班喎？返屋企食奶奶算啦。嗱，發仔，其實我早就想同你講噶啦，唔係乜都要聽晒你老母噶。媽咪都係關心我啲工作啫，唔係好正常咩？正常？你媽咪啊，係我唯一一個聽到會打電話投訴老細噶。一唔係趁呢個機會，你自己搬出去住啦。誒，係阿香啊，發仔，佢就係我表妹啊。上次佢睇過你張相咧，仲話你幾靚仔噶。你就係發仔啊？我聽我表哥經常提起你噶。阿媽，我翻嚟啦。乖仔，今日攰唔攰啊？使唔使阿媽幫你撳下膊頭，定係幫你洗下腳？媽咪唔使，我自己得噶啦。我睇你同阿香都幾夾噶喎，聽日仲約好咗睇電影。係啊，其實我都幾中意佢噶，唔通呢個就一見鍾情？我好唔容易先至湊大發仔，嗰個女人會搶走我個仔噶。如果佢好似佢老豆咁俾人勾走咗，抌低我唔理，或者離家出走，我真係好癲噶。我哋係正式拍拖啦咩？傻豬嚟噶，我對你咁真心，你睇唔出咩？係香水味，女人，果然佢喺出邊有女人，嗰個女人會毀咗我個仔噶，我個乖仔有媽咪就夠噶啦，冇人可以搶走我個仔噶。阿香你有咩心事啊？發仔，你阿媽嚟搵我啊，話我哋唔可以喺埋一齊。咩話？阿媽點會知噶？佢直接嚟我屋企噶，叫我哋分手。如果唔係對我哋唔客氣，我真係唔知做錯咗啲咩啊！阿香，你放心啦，我自己會處理好噶。阿媽，你出嚟！你點知道我同阿香拍緊拖噶？你出嚟！發仔，連你都要抌低媽咪啊！你講乜嘢啊？我幾時話要抌低你啊？你同你老豆一模一樣，佢當年都話唔會走，最後呢仲係走咗。呢次我唔會俾任何人將你從我身邊搶走，唔理你點做，我都唔會咁就算。仲有，我打算搬出去住啦。我嘅乖仔，同媽咪重新開始啦，從你細個時候開始。呢度係我間房，發緊夢咩？乖仔，你醒啦，夠鐘食奶奶咯。媽，你癲咗啊？你喺度做咩？放開我！而任奶奶先至會快高長大個，媽媽除咗你就乜都冇啦。我嘅乖仔，你唯一需要嘅女人就係你媽咪我。食奶奶，食奶奶。你媽咪嘅精神狀況唔係好樂觀。唉，媽咪，無論你幾愛我都好，我已經大個噶啦，我要有我自己嘅生活。